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咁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愛知縣嘅愛地球博紀念公園啊！咁呢個公園咧，其實就係2005年咧世界萬博，即係世界國際博覽會啊 （World Expo） 咧嘅其中一個會場嚟嘅。2005年嘅國際展覽會完咗之後，咁後面究竟有啲咩特別咁值得我哋嚟睇咧？犀利啦！就係傳說中非常之難買飛嘅吉卜力公園啊！而家就係開咗喺呢度裏邊啦。裏邊有啲咩睇？又值唔值得我哋去用咁多時間去搶飛？搶完飛仲要3個月之後先有得去呢？即刻同大家嚟個大解構 ，Let's go！ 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呢，就快啲訂閱返啦！由名古屋站出發，坐地下鐵東山線，大約坐半個鐘頭到達富士卡加站。到咗站入邊呢，就已經睇到好多吉卜力公園嘅宣傳㗎啦。跟住站內嘅指示，再坐咪咪摩線，坐6個站呢，就去到愛地球博紀念公園。車程呢，就大概係13分鐘。吉卜力公園咧就喺愛地球博紀念公園入邊，一出閘行3分鐘到咧就會到正門噶啦。入園之前經過嗰個廣場咧都有便利店嘅，唔想入到去揾汽水機咧就可以買定支水。園裏面咧就冇禁止外來食物嘅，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買啦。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哇！連部 lift 咧都好 Ghibli feel 啊！究竟今日我要講幾多次呢個 Ghibli feel 呢個 works 咧？大家可以計下數啊！公園咧暫時就開放咗3個展館，咁我哋梗係第一時間去面積最大嘅 Ghibli 大倉庫啦。好，咁我哋咧好快就已經嚟到呢個Ghibli no Daisogo吉卜力大倉庫啊！而家即刻入去睇下，究竟裏邊係點嘅樣先 ？Let's go！ 耶，包 lift 啦！你係咪想入去影相？呢度咧就係個借東西的小矮人其中一個展館啊！話你睇下，真係好似自己入咗去佢哋嗰間屋仔裏邊咁樣嘅喎。我哋要搬入山窿啊！
安通行嘅。係咯。土木工人嚟㗎嘛，佢嗰間房。大家睇下我身後呢啲幾大棵嘅植物，係咪即刻好似我哋自己變咗做小矮人咁樣咧？樽啊！呢個樽影相嘅。南街。咁呢個咧，治布里 Park 裏邊咧，就有啲地方咧就可以拍攝，有啲地方就唔得嘅。咁唔可以拍攝嘅地方咧，就通常就會有個咁嘅攝影禁止嘅 mark 喺度啦。咁咧，記住嗰啲地方咧，就唔好再揸機，亦都唔好拎部電話嚟影相啦。哇！大家睇唔睇到我身後呢個天空之城嘅守護機械人啊？咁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多人排隊爭住影相嘅 photo spot 嚟嘅，咁我哋都就快排到我哋啦。當咧個展覽嘅 area 咧都好多人排隊嗰陣時咧，唯獨是呢個電波室咧係冇人排隊喎。咁究竟個電波室係咩嚟嘅咧？冇人排隊嘅原因係因為裏邊乜都冇嘅。咁我哋而家咧左右手邊咧就係一路以嚟咧，芝布尼動畫咧佢哋嘅 poster 嚟嘅。呢度犀利嘅，宮崎駿吉卜力裏邊啲動畫啦，佢哋嘅 CD 原聲集、DVD、Blu-ray、影帶、VHS， 哇，全部鋪晒喺度，哇，幾壯觀啊！咁咧頭先入場嗰陣時咧，就會派咗一張咁嘅影畫券啦。咁咧就可以憑券咧入場去睇佢哋有啲15至20分鐘嘅短篇動畫嘅。咁大家咧，如果拎到飛之後咧，咁啊預返時間過嚟排隊入去睇佢哋吉卜力嘅短篇動畫啦。好，睇完大倉庫，我哋就即刻出發去當德江莫呢，因為佢有入場時間嘅限制㗎，你要爭取時間行快2步啦。
熱感染防止のため、お客様同士の会話極力控えて。こんにちは。すみません、お願いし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好，咁我哋咧啱啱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東篤哥諾莫啲，即係咧龍貓嘅兩姊妹啊，桃子同埋次子佢哋嘅屋企嘅埋個庭園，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先 ，Let's go！草壁家。咁咧，記住咧，入嚟室內咧係要除鞋啊！究竟衣櫃裏邊有啲咩咧？即刻開嚟睇下先。哦，原來真係有衫喺裏邊嘅喎。仲有呢個咧冇啊。呢個咧係咪擺被鋪啊？小朋友用父母我哋用啲鐵盒嚟裝衫嘅喎，以前。咁隔離咧，哦，呢邊就真係擺床啊，有化妝嗰個化妝台啊。箱啦，咁呢個係咪姊妹嘅做功課嗰張台啊？都係家姐嘅啦呢個，因為阿妹仲未翻學噶嘛。仔堂。咁究竟書包裏邊有冇書嘅咧？手書包而家係冇嘅，冇書嘅。爸爸工作室。啊，真係好仔細喎！係啊，爸爸係一個教授嚟㗎，大學嘅教授。好昭和風格嗰啲日式屋嘅感覺。我家姐喺度打過水啊！佢哋啲拖鞋啊，拖鞋啊！好得意啊！煤炭試過喺邊度出現？呢啲喺茶壺啊、茶杯嗰啲啊。哦，哇！你睇。佢真係唔係咩喎？佢真係可以真係住喺度㗎。係喎。佢連呢啲咧合家機都可以做埋出嚟。哇！我哋而家去參觀下個廚房先。こんにちは，Hi，どうも。真係可以煮飯。係喎，我哋估下個廚房有啲咩？哇！有吞拿魚罐，哇！真係好仔細啊！仔細，連呢啲食物都可以做埋出嚟，即係擺咗喺度。係喎。煮飯嗰啲用具，便當啦，大便當嗰啲盒啦。有啲咩咧？哇！汽水罐蓋，汽水樽蓋。火柴。我得開嘅呢個係咪？好似頭先見到地人開嘅。啊，有得開喎，係喎。哦。我哋有咩蓋嘅？邊度睇先？會唔會有飯喺裏邊咧？係冇嘅。呢個咧？係啊。哦，呢個可以打水嘅喎。係啊。打水咧，咁之後呢度就會有水
滴出嚟，係啊，好古色古香嘅打水器。係浴室。爸爸，你哋一家人就喺度沖涼㗎。一家人真係入到去咩？呢度？可以啊。呢度套嘢入邊。呢度我自己一個都入唔到，都叽哩叽哩喎。一家三父女喺度沖涼。咁嗰邊咧？煲水㗎嘛。我煲完再倒落嚟咯。係啊，我估。呢度咧究竟係咩咧？哦，應該係茅廁啊，一個茅廁啊，呢度洗手啦。呢個係尿兜啊？呢個係呢個應該嚇係咩？有尿兜嘅咩？唔知咧。啊！湯圓包表演。真係不啊！隻湯圓包。如果大家知道呢個咧有咩用啊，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真係唔知咩。嗱，呢個係洗手嘅，茅廁肯定係呢個啦。咁呢個垃圾桶，但係佢裏邊有個窿嘅喎。我覺得係尿兜。老豆嚟講會唔會高得滯咧？會唔會矮得滯咧？唔係啊，矮得滯咯，真係。好，希望大家話到俾我哋聽啦。真係唔知。好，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草壁家佢哋屋企啦，哇，非常之仔細啊！裏邊做嘅所有嘢，佢唔係真係靜靜就咁一間屋，咁裏邊咧好多 detail 位咧，佢都全部表現晒出嚟。佢嗰個入場費1000yen咧，真係非常之值 ，very good。好，咁我哋即刻去睇，究竟仲有啲咩睇先 ？Let's go！ 屋外面咧都仲有嘢玩㗎，睇下大家，我咧用個水桶穿窿喎，裝唔到水喎，係咪真係好似有個呢個線？又好似係，我記得好似係。我哋又打水咯。我哋咧揾咗咁耐，終於揾到啲煤炭屎龜究竟喺邊度走出嚟啊！就喺呢個窿嗰度啦。我哋可唔可以捐入去嘅咧？有個罐喺度，有個罐頭嘅吉罐喺度。我哋去接爸爸收工咧，大家記唔記得呢個車站牌咧？係嘛？撐住把遮之後咧，就等爸爸收工之後就見到龍貓啦。我冇記錯。啱啊。OK。知得咯。係咪好正先？呢個1001頂嘅貓帽湯圓霸帽。我哋上到嚟東篤康我呢嘅山頂啦。山頂就會見到身喺個隻大龍貓啦，見唔見到啊？大家咁咧，同埋右邊咧有間小商店咧，有啲精品賣嘅，即刻同大家去睇下有啲咩買先。哇，好得意啊！熊手。好，我哋喺個東多啲摩呢個山頂搭翻車落去先。嘿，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包車。咁咧，大家如果咧體力充足嘅話咧，其實可以喺呢度附近咧周圍行下啦。其實佢呢度好多嗰啲日本庭園 feel 嘅散步道啦，同埋好似個郊野公園咁樣嘅。咁咧，所以行起嚟咧，如果天氣唔係咁熱嘅話咧，
其實就好舒服嘅，當係散步咁樣喺附近行下，欣賞下佢周圍嘅景色，其實都唔錯㗎。落車啦！好，嚟到最後一個展館《青春之丘》，佢係模仿翻《夢幻街少女》入邊嘅場景嘅，會唔會見到貓伯爵呢？到底入邊有咩睇呢？快啲去睇下先！咁我哋而家嚟到最後一個展館啦，就係青春の丘青春之丘啊！咁的確呢個展館咧都係要另外買飛入場嘅。咁即刻去睇下裏邊有啲咩睇先 ，Let's go！嗰條我就係記得嗰條圍裙13000 yen 啦。哇！係啊，好有呢個 Ghibli 嘅 feeling。咁咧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咧，展館嘅室外咧入咗場之後啦，個室外咧其實就可以影相嘅，但係咧盡量避免唔好拍片，因為咧拍片嘅話咧，如果你想 upload 上去 YouTube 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咧，咁就必須先要經過許可先嘅。咁但係影相自用咧就冇問題嘅。佢呢個青春の丘啦，青春之丘嘅室內啊，即係呢間屋啦，屋裏邊咧嘅所有地方咧都係唔可以拍攝嘅。咁所以呢一點咧就要注意翻啦，即係只可以欣賞，就唔可以攝影嘅。好，咁我哋咧花咗大半日時間啦 ，total 就行晒現時而家開咗嘅3個展館啦。咁我逐個展館講翻我哋嘅感想啦。咁首先咧，我哋一朝早嚟到咧就係去咗Ghibli嘅大倉庫啦，即係吉卜力嘅大倉庫。咁佢咧係3個展館裏邊個範圍最大、最多嘢睇，亦都係最多 photo spot 影相位嘅地方嚟嘅。咁但係有一樣要注意咧，就係因為咧佢大倉庫係冇限定個時間俾大家入場嘅。咁大家入場嗰陣時有機會會好多人，或者會好幸運地冇乜人。咁當然冇乜人咁梗係好啦，影相唔使排隊，哇，可以冇壓力咁樣去行。我哋咧就朝早11點半到入到嚟啦。咁之後咧就無論係你要睇短片又好啦，或者係一啲比較人氣嘅影相位咧，都全部都係要排隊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吉卜力嘅 fans，你見到裏邊可以俾你自己體驗到一個吉卜力片場，或者好似俾你置身於一個影片裏邊嘅感覺，嗰種興奮程度咧係無與倫比嘅。呢一個展館2000 yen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嘅。但係有一樣要注意嘅就係，大家過嚟之前記住要煲熟吉卜力嘅動畫先。咁當你去影相位咧，你都會知道，哇！呢一個影相位喺呢套戲裏邊邊一個位啊。湯圓爸咧就勉勉強強記得少少，湯圓媽因為佢係一個忠實嘅吉卜力 fans 咧，就記得晒咧，所以佢就非常之興奮嘅。咁我哋講講第2個展館啦，就係どんどこの森龍貓佢哋2姊妹嘅屋企啦，草壁家嘅屋企。咁呢一個咧，我又覺得1000入場費非常之值，因為佢裏邊所有嘢都做到非常之 detail 啊，即係無論係一間屋裏邊嘅衣櫃啊，同埋啲小朋友書台嘅櫃桶裏邊啊，同埋可能廚房裏邊所有嘅櫃桶同埋櫃咧都擺滿晒擺設嘅，同埋裏邊咧好多都有影相位啊，啲互動嘅貼絲喺裏邊啦，咁所以咧其實都好 enjoy 嘅喺裏邊。我覺得咧呢個どんどこの森呢1000 yen咧，其實都非常之值嘅。最後咧，我哋再講一講我身後呢個啦，我哋最後行嘅青春の丘青春之丘啊，即係夢幻街少女佢哋男主角天澤聖司天澤聖司嘅整小提琴嘅工作室啦，同埋個阿叔個屋企。咁咧佢裏邊咧啲擺設啦都係好靚好精緻啦。咁但係唯一可惜嘅地方咧就係室內唔俾影相嘅。咁同埋咧可以行嘅地方亦都比較細啦。佢個互動性咧就唔係好強。同埋最重要一樣就係話青春之丘咧係冇得獨立買飛入場嘅，你一定要連埋吉卜力大倉庫嗰張飛一齊買。咁一齊買咧就大概係圍翻就係1000 yen 到啦。咁呢1000 yen我就覺得有少少唔值啦。雖然湯圓爸媽都係夢幻街少女嘅 fans，我哋都好中意貓伯爵嘅。咁但係咧，相對
佢哋本身有掣肘啦，咁同埋佢個可觀個 area 亦都唔會話好大。如果我覺得咧平翻一半咧，500 yen 嘅話咧就 OK 嘅，但係1000 yen 就有少少唔值啦。咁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啦。我哋行完晒呢個吉卜力公園啦，咁推人巴第一個印象咧就會攞翻佢同三英市嗰個吉卜力美術館去做比較嘅。咁三英市嗰個吉卜力美術館咧，我個人覺得咧就係比較 for 大人去睇會 enjoy 啲嘅，而呢個吉卜力公園咧相對就會係 for 小朋友。因為咧，譬如啲影相位啊，同埋一啲大倉庫裏邊嘅玩樂設施咧，其實都係主要係 for 翻小朋友玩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啦。三英嗰個美術館咧係相對比較容易啲買飛嘅，大家吉卜力公園咧呢個飛係比較難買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翻自己個 schedule 啦，同埋買唔買到飛啦，咁就決定去邊一邊啦。咁公園咧就介紹完啦。咁等我即刻教大家點樣可以上去佢哋個官網嗰度買到飛先。而家吉卜力公園嘅官網咧就有開放海外旅客訂飛嘅，但係就只可以買到吉卜力大倉庫嘅門票。首先大家就去翻吉卜力公園嘅官網先啦。然之後大家咧就可以點按翻左上角地球嘅標誌，揀翻 English 英文，點按左上角個3條線，開個 menu 落嚟，再揀 Tickets， 然後去到呢個頁面咧就揀翻由下面數起第2個 Here。嚟到呢個頁面之後咧，就首先拉到最底，然後大家咧就見到 For Enquiry 上方咧就有個 Click Here for Sales Online by Lawson Ticket 嘅，咁點按呢一個連結。如果喺訂票途中出現503 error 呢個頁面呢，咁只要不斷嘗試按 refresh 去成功連接為止。咁嚟到呢個頁面之後呢，就點翻 agree 個 box 啦。咁之後呢，再揀 next。咁嚟到呢個 Lawson Ticket 嘅畫面呢，就可以自己揀翻未來3個月想購買門票嘅日子啦。每個月嘅10號呢，就會開放訂購當月起計3個月之後嘅門票嘅。如果想確實買到門票嘅話，咁就最好3個月前嘅10號就記住坐定定去訂飛啦。然後喺呢個頁面就揀翻你想訂門票嘅月份啦。入到去之後拉到底就可以見到當月可以訂購嘅日子同埋時間。暫時 for 外國遊客嘅 ticket 呢，就只有12點同埋下晝2點呢2個時間可以俾大家揀嘅啫。然後再點選所需嘅日子同埋時間啦，再點按 admission 就 OK 噶啦。嚟到呢度再揀門票嘅數量，有分大人同埋小朋友嘅。揀完之後再按 Enter。呢個畫面呢，就要填翻 email address 同埋電話號碼。咁電話號碼呢，填翻香港嘅電話號碼都冇問題嘅。咁但係記得就要加翻個 country code， 即係加翻852喺前面先啦。填寫好資料之後就可以撳 Next 去下一頁噶啦。嚟到呢一個畫面呢，佢會提示你要拉左邊嘅圖示去右邊嘅。咁跟翻指示拉翻圖示去右邊就 OK 噶啦。咁嚟到呢個畫面呢，就可以確認翻購買門票嘅內容啦，咁同埋會以一個電子門票形式 send 俾大家啦，同埋只用信用卡付款嘅。咁下方呢，就要入翻大家嘅全名啦，咁全名就要跟翻 passport， 咁呢就係放翻佢哋確認門票嗰陣時用嘅。咁之後要入翻一個4位數字嘅密碼呢，就係放大家 log in 用嘅。咁之後呢，就要填寫翻喺日本嘅地址，咁呢，大家就可以填翻所住嘅酒店名同埋地址就 OK 噶啦。咁下面呢，就要填寫翻購票人嘅 passport number， 咁購票人呢，就一定要同上面個名係 match 翻嘅。最後填寫翻購票人嘅城市或者國家就 OK 噶啦。填好晒所有資料之後，就可以去 next， 再去下一頁。咁大家喺俾錢之前呢，咁大家可以 double confirm 購買門票嘅日子啦、購買門票嘅數量啦，同埋個價錢嘅。咁下面呢，就會有大家頭先所填寫嘅資料啦，咁確認我冇錯之後呢，咁按最底嘅 credit input 就可以去到最後入信用卡資料嘅頁面噶啦。咁最後喺呢個頁面度入翻信用卡嘅號碼啦、expiry day 啦，同埋 security code，咁最後揀 purchase 就可以完成訂購噶啦。咁今集嘅吉卜力公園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會唔會有下集？因為其實都有可能會嘅，因為咧佢仲有2個展館將會喺2023年嘅後半期開幕噶。咁我哋會唔會再嚟多次呢？咁啊要睇下大家反應啦。如果大家反應熱烈嘅，咁我哋梗係會再嚟多次，為大家介紹埋另外嗰2個展館啦。咁今集咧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
如果大家對我哋嘅頻道或者影片有任何嘅意見，都非常之歡迎留言俾我哋㗎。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或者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記得訂閱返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多謝晒大家，下集見 ，thank you，拜拜。